為我哋今次咧做呢個年糕同煮薑做有少少唔同嘅，我哋唔需要用啲老薑去煮。老薑就真係辣啲嘅，食落去。係啦，咁而我哋想係攞啲係佢個薑汁嚟辟出腥味啫。你見到佢開始未溶咗，係咯？啊，唔知得未咧？差唔多啦，睇下先。佢好似變晒溶啦，係啦。係。最緊要佢係變晒溶。你睇得唔得？得啦。哇，好攻鼻喎！好攻鼻咧。索咗下先。得唔得啊你？得。嗱，點解咧？因為一陣間咧，我哋將個紅菜頭咧嚟打汁嘅時候咧，嗰個青草味係好重嘅。我就要靠呢啲嫩薑去辟咗。係啦，咁我哋咧就要將佢批晒啲皮先。哦。你建唔建議用罐頭嗰啲現成嗰啲去做呢個 ？OK 嘅，嗱。因為而家咧呢個時節咧紅菜頭當造啊，咁佢價錢會平好多啊。咁但係如果咧真係唔當造嘅時候，佢賣得好貴。係啊，幾多錢啊？咁譬如一隻咁一個。而家咧佢應該咧市值啊，我哋講。好似好勁，講緊啲鑽石黃金。係啊，10幾蚊一斤。嚇！但係咧，因為紅菜頭咧唔係成日都有嘅。呢個係時令嘅即係食材嚟嘅。咁如果佢冇嘅時候咧，佢有時賣到成20幾30蚊嘅。哇！咁好貴喎。係啊，同埋可能未必咁靚喎。即係唔係靚嘅。貴得嚟仲要唔靚就。係啊，咁你可以用呢個罐頭嗰啲咯。咁麻煩你可唔可以俾嗰個？可以啊，啲薑由得佢啦，佢永遠都係二合為一㗎啦，最後尾都係。咁我哋咧嗱，直接擺。好彩我着咗件紅色衫啫，揩咗都唔係咁覺。唔緊要都係。唔係啊，你整完之後，你可能越嚟越紅㗎，揩咗之後。真係。係啊。揩啲俾你先。我而家倒咧大概225克嘅水啦。好。其實紅菜頭啲汁咁樣 blend 完就咁飲得唔得㗎？得㗎。咩味係？甜甜地。甜地㗎。好啦，麻煩啦，6號。搞佢啦。將佢係啦，搞佢啦。OK，得。咁就麻煩6號咧，幫我倒落去呢個杯度先。咁你整緊嗰陣時候咧，我就會將嗰個片糖啊，同埋啲水咧，就愛嚟咧煮咗個糖水先。呢個紅菜頭個青草味真係好濃嘅喎。嗱，但係咧，你跟間加咗嗰個加咗呢個薑汁落去咧，又唔同嘅咯噃。下一個步驟咧就係撈粉啦。撈粉。呢個步驟好簡單啫，俾你做啦。好，將呢個糯米粉同埋呢個澄麵咧撈勻咗佢。呢個澄麵同埋呢個糯米粉。1比2，因為而家我哋用緊75克嘅澄麵啦，就配一個175克嘅糯米粉。點解佢一定要係個比例要正確咧？因為出嚟個效果煙韌程度啊，會影響到個年糕嘅喎。澄麵同埋糯米粉。嗱，而家呢度咧，我哋嗰個糖水咧就煮緊啦。你今次係揀咗用片糖啊嘛？蔗糖，係啦。可唔可以用即係譬如冰糖啊、第二啲糖咧、黃糖啦去做得唔得嘅咧？嗱，我就唔係咁提議啦，因為冰糖同埋呢個黃糖出嚟嘅效果咧，又要直接影響個糕嘅質感啊，同埋個甜分啊。因為咧紅菜頭本身咧個甜味已經有㗎啦嘛。如果我哋用冰糖係比較係甜啲嘅。咁但係點解我今次會用呢個蔗糖咧？因為佢係冇經過呢個 process 即係冇提煉過嚇，純天然過，咁樣就會係特別好味啲咯。嗱，呢個我哋唔要啊，呢個渣，係啦，咁我哋擺好個薑汁落去先。係啦，咁跟住咧就將呢個紅菜頭咧直接所有咧倒晒落去啦。好，一次過倒落去。因為我哋連啲蓉都要埋。好。就攪勻咗佢先。攪。咁我哋咧可以熄咗火去啦。熱倒落去到呢度。嚇。好。咁啊倒落去啦。攪勻佢。咁我哋攪到勻循為止咧，就直接咧又倒落嗰個頭先你嗰個焗麵啦，係啦，同埋呢個糯米粉撈勻咗嗱，我不如俾你啦。好。哇！咁重要個步驟你俾我做啊？好靚㗎！呢間倒落去啦，撈落去嘅顏色係啊，真係呢個，所以呢個我好中意做呢一個糕咧。係咪會變咗粉紅色？嗱，我倒落去嗰陣時，你一路攪啊，好嗎？好啊，好啊。OK，慢慢攪。係啦，慢慢攪，係嘛？咦？係個顏色真係好靚㗎。因為個糕譬如蒸完出嚟夠唔夠煙韌，好唔好食，都要睇佢呢一刻睇個稀結度都好緊要㗎嘛。係啦，同埋你撈得勻唔勻循啦。咁你想係再靚仔啲嘅話咧，淋到最尾我會再將成個粉漿隔一隔佢先。哦。咁出嚟嘅效果咪特別滑啲咯。撈到佢差唔多，你見到咧，
你個膠刮係感覺到嗰啲膏粉咧係全部撈勻咗啦。咁我哋咧就加一格。加一格，我哋倒落呢個溝度。好啊。好啦，咁我哋將佢咧隔一格渣啦。你見到都有啲紅菜頭啦，我哋打唔勻循嗰啲啦。咁我哋可以用呢個方法嚟將佢隔一格佢啦。咁我哋呢個方法就可以令到佢咧係更加勻循咯。跟住再倒埋呢啲落去啦。但係呢個咧唔係，呢個我哋揾個兜裝咗啲渣先。留翻佢嘅。唔要㗎啦。唔要啊。係啊。佢話可以令佢敷面咧，其實都有養顏嘅功效。嚟試下先。哦。等下你更加紅。小食小事小事，係我都好少敷 mask 啦。咁呢度咧就可以直接真係倒落個高盤度啦。使唔使搽啲油落去？唔使㗎啦。唔使㗎啦。有陣時因為用膠㗎嘛。哦。呢個膠盤嚟㗎嘛。鐵盤定嗰個就要搽啦。啊，因為驚佢黐住嗰個鐵盤啊嘛。但係因為呢個係膠盤咧 ，OK 㗎。個色真係好靚喎，好似游水彩啲色。係咧。見到呢個紅色就開心㗎喎。跟住我哋仲犀利，我哋有個盒蓋。嗱，平時咧我哋蒸糕咧，衰啦，我自己塊面都有少少紅色添。我成面都係啊，唔係啊，嗰度你睇，呢度又有，好多係啊，咁順。係。嗱，跟咗個波佢先。點解我哋有時蒸糕咧要用啲保鮮紙咧鋪落去咧？其實咧就等佢啲水分唔好係即係會啲倒汗水唔好滴翻落去之餘咧，同埋咧係令到佢個糕面咧係特別滑啲嘅。嗱，咁我哋咧就將呢個蓋咧冚住佢。然之後就擺落嗰個蒸格度，就蒸啦。咁蒸佢幾耐呢個要？呢個要個零鐘頭咯。用大火蒸佢。蒸完之後咧，打開個蓋攤到佢凍咗之後咧，有樣嘢好咧，就係可以冚翻個蓋擺落雪櫃咧，就唔使用保鮮紙啊。係喎。慳翻幾多嘢啊？好啦。水滾啦。好，水滾，可以擺落去啦。好。冚蓋。如果屋企冇蓋嘅朋友就記住用保鮮紙。保鮮紙。係啦。好冚蓋。1個鐘。大概個零鐘頭到，1個鐘至1個半鐘頭到。熄火攞出嚟，攤一攤食得。好，咁我哋做咩？嗰邊自拍。清潔咯。清潔啦。好，咁辛苦你啦。6號啊，係嗱，我哋個糕咧就蒸好啦，咁而家咧可以嗱開蓋望一望先，1個鐘嘅成果係點咧？咁啊攞出嚟啦，咁跟住咧我哋甩咗佢啦，甩落隻碟度啦，將個糕好睇一睇先，搞掂咗係。係啦，哇！你見到咧啲色唔同晒嘅係咪？係喎，佢再深色咗嘅喎。係啊，咁我哋將佢嗱反轉先。OK，睇完喎，不過你哋慣㗎啦。鐵砂掌係嘛？係咯。嗱，我哋慢慢咧，因為個糕本身都係熱啦，同埋都即係軟身啊。咁你慢慢嗱，係咪容易甩啊？哦，好滑淨。唔係咯。好。嗱，我哋要整好咗之後咧，我哋今次咧又為咗你而設，又要特別係型格啲啊，做個汁啦，就用咗呢個紅棗嚟同埋啲紅酒一齊做個紅棗蓉。哦，呢個紅棗，呢個就去咗核嘅紅棗。係啦，同埋已經浸水係已經係軟咗身嘅。喂，我想問下喎，紅棗我成日唔知點處理佢噶嘛，即係買咗翻嚟之後揾暖水浸定，抑或即係抌凍水。我凍水浸嘅。係啦。係。用凍水浸佢，浸到佢軟身為止，跟住咧你係揾個隔渣隔乾淨晒啲水佢，咁就用得㗎啦。浸佢幾耐先至軟㗎？呢度啊，我呢隻咁嘅紅棗好快嘅啫，你大概係半個鐘頭到啦。呢隻係咩？屬於咩類型嘅紅棗？普通藥即係藥材鋪賣嗰啲紅棗嚟嘅。藥材鋪買到嘅紅棗啦，咁我哋倒晒落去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就會用紅酒嚟做一個嘅紅酒嘅紅棗蓉啊。紅酒紅棗蓉。咁出嚟嘅效果咧有特別。咁好多紅喎，有紅菜頭，有紅棗，有紅酒喎。你係咪想紅啫？梗係啦。你想好紅啊嘛？咁我特登咪出寫真嗰啲㗎啦。你出寫真啊？你出寫真不如咁啦，我整多10底20底糕俾你谷肥你先啦。都應該出唔到㗎啦，會係。唔係谷肥你先做啊！咁跟住咧，我哋有啲肉桂條啦，嚇。
何解落啲肉桂條落去咧？因為咧佢肉桂條咧同埋呢個紅棗咧同埋紅酒出嚟嘅味道特別夾嘅。嗯。嚇，咁我哋落少少咧呢個八角落去啦。嚇，咁點解咧？就令到佢成個味道咧就更加咧惹味啦。咁我哋咧整麻辣嘢先。可能落八角啊，唔係㗎，雞煲先落八角㗎嘛。八角咧又係一個好百搭嘅材料嚟嘅。如果你用醬汁，尤其是用紅棗啊或者紅酒嚟做嘅，你落八角可以令到佢嘅味道特別突出嘅。咁好啦，嗱，我哋咧就會用個牛油紙嚟鋪上去，唔冚蓋喎。咁奇怪？點解咧？嗱，你冚咗蓋咪有倒汗水咯？係啊。嚇，同埋我而家係想將佢嘅酒精係揮發啊嘛，咁你冚咗嗱，你有倒汗水又有酒精揮發唔到，就搞禍成煲嘢啦。冇錯啦，咁我哋用呢一個方法咧，嗱，較一個係中火，將佢煮到咧係嗰個酒精咧係即係你聞到乾到幾多啊？係聞到佢個酒精揮發之餘咧，同埋佢個紅棗係索晒啲紅酒味。哦，嚇幾耐咧？呢個步驟我諗大概半個鐘到啦，半個鐘好啦，4個字至半個鐘到。咁我哋等緊嗰陣時就可以將呢個糕咧切件煎啦，咁樣。未食睇落去，你切嗰下已經覺得好煙。其實咧，呢個可以凍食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就咁食。係啊，即係你蒸完之後咧，攤咗之後咧，你愛嚟做凍食，亦都可以。會唔會似嗰啲紅豆糕嗰啲咁嘅感覺嘅咧？會係？呢個唔會，因為呢個始終咧係有少少係好似年糕咁樣咧。啊！你又唔飲蛋漿嘅？通常啲人煎年糕好中意飲啲蛋漿落去。我其實我唔中意嘅。係啊。Why？就因為咧，你飲咗蛋漿咧，你食唔到嗰個年糕嘅味道啊。咁你嗰度咧就大概咧一陣間咧，我哋頭先咧已經煮咗大概係10至15分鐘啦。咁你仲有10分鐘到啦，跟住一得嘅咧就將嗰個紅棗撈起佢先，就然之後將嗰個汁咧隔開佢。咁我哋先至用個攪拌機一次過打成蓉咯。淨係要嗰啲紅棗蓉嚟點呢個係啊運當頭紅菜頭。犀利咧！特登為你而設嘅。好有創意呢個又健康。同埋咧嗱，其實頭先我講啦，你平時我哋食年糕啦，我哋通常好少有醬汁噶嘛。咁但係今次咧，真係唔會點汁嘅喎食年糕啊，唔係。蘿蔔糕嗰啲咯，你嗰個點嗰個辣椒醬啫嘛？唔係啊，我蘿蔔糕我婆係潮州人咧，好得意喎，我哋係點？你哋有汁嘅咩？有啊，